我咧就係胡寶秀啦。咁喺呢即係好多朋友咧，而家就叫我 Doctor Wu 啦。但係我 before 成為 Doctor Wu 之前咧，好多家長啊、小朋友都叫我寶姐姐嘅。咁點解我今日會成為喺呢度嘅主持呢？其實我有兩個身份嘅。第一個身份呢，就係香港兒童文藝協會，我係即係本年度嘅理事啦、學術理事啦。咁所以今個項目呢，其實兒童文藝沙龍係我哋香港兒童文藝協會呢嘅一個即係恆常嘅項目。咁而今日呢，可以嚟到一個學校禮堂嗰度進行呢，同埋見到咁多位朋友呢，都係一件好開心嘅事。咁當然我有第二個身份啦，咁我就係呢間學校啟基學校嘅藝術總監，咁所以呢順理成章，今日嘅主持呢就會由我胡寶秀去為大家擔任嘅，咁多謝各位。係啦，咁嚟到呢部分呢，我呢個好短時間嘅一個簡單嘅小分享啦。咁既然我個分享就係戲劇中成長啊嘛，即係我都揾到一句説話呢，就係 engaging in play is fun。分係好緊要嘅，雖然評估積度大家都知道嗰個分數好緊要，但係分數嘅背後，我哋嗰個樂趣都好緊要。咁咧有研究展示呢，就係顯示咧，就係壓力係會傷害孩子嘅思考能力嘅，好真實。咁所以即係我哋作為教育工作者，雖然我教嘅專科專教就係戲劇啦，但係其實戲劇嘅即係我好想喺呢一度咧，就係分享下我近期嘅經驗，就係之前我係寶姐姐年代劇團嘅時候，咁小朋友佢選擇嚟學戲劇，但喺啟基呢度咧，一間小學裏邊嘅 setting 咧，咁戲劇係佢哋嘅必修科嚟㗎，係日頭上堂嘅其中一課嚟㗎。咁我點樣去回應佢哋嘅需要呢？咁我哋就講得大人講得好多啦，我就專登預備咗啲片段俾大家分享。就係我哋啟基學生由1年班到6年級上戲劇堂嘅地方啦。不如而家由我 Dr. Wu 帶大家嚟到呢一個戲劇實驗室嗰度睇下我哋嘅小朋友喺戲劇堂裏邊其實係做啲乜嘢嘅咧？我將我哋嗰陣時演藝學院學嘅數爸爸咧，就擺咗而家數 Pokemon， 數得幾開心。盡量唔好背台。咩事啊？我哋背台死咗啦！點解我喺醫院度嘅？因為你食咗過期嘅朱古力啊！好，睇住今日先食咗過期朱古力係嘛？呢啲都係小朋友好窩心嘅創作，同埋你會見到佢哋喺個 play 裏邊 play make a play 又係做戲劇，同埋喺做戲劇嘅時候，你見到佢哋玩唔係為咗攞分數，而係因為佢哋覺得fun好開心咁樣。咁其實喺呢一度我就係見到唔同性格嘅小朋友，佢喺課堂裏邊佢玩得好開心之餘，其實佢都係一個學習。咁其實我你見到即係無論係師兄啦、前輩啦，都喺劇團嗰方面同埋社區嗰方面都做咗好多戲劇教育嘅工作。咁所以喺學校裏邊，我更加好想推動一樣嘢，就係令到佢哋喺課室學唔同嘅科目，除咗攞高分之外，仲可以得到 FUN 分嘅。咁其中一個例子咧，就係上年度啦，咁我戲劇科啦同埋中文科咧有一個協作，我哋學校咧甚至即係老師們咧都做咗一個嘅教材，咁就係一個俾小學1年班 P1 學生學中文嘅一個練習口語嘅，係啦，聽説嘅一個教材啦。咁呢度我未必播得晒，播少少俾大家感受一下。咁咧原作咧就係今日作者都有嚟嘅，究竟係邊位？咁我哋睇一睇片，好冇？呢一日佢哋啲動畫咧都係我哋學校嘅同事做嘅喎，係 STEAM 組嘅同事喎。哇！今時做老師唔簡單啊，動畫都要識做。厲害！
大家都見到啦，我哋係會用兒童文學嘅原著啦，然後改編咧成為戲劇，甚至乎動畫。咁好開心啦！今日呢位嘉賓即係原著嘅兒童文學家周蜜蜜女士都在現場，多謝你嚟。係啦，咁所以其實既然兒童文學有咁多養分，我係教中文，咁原來喺戲劇裏邊，你見到我係戲劇化咗，即係成個兒童嘅文學作品《跳跳王妙妙》成為咗一個動畫，裏邊有好強嘅戲劇元素。而學生佢哋亦都通過咗，因為本身個劇本已經好多台詞，而啲台詞佢哋就嘗試去做一個口語嘅練習。對於小一嘅小朋友嚟講，先從口語開始，再學習。即係聽説開始啦，口語聽説啦，然後再推進呢就係閱讀啦。因為好有趣啦，佢已經覺得佢知道晒個故事啦嘛，然後佢咪認字啦，係學睇中文啦。你知學中文係難過英文噶嘛，係咪？咁所以由咁細個去認字，然之後慢慢佢就要想自己寫個結局，就會學埋寫字寫作咁樣，咁就一步一步戲劇同中文科語文科嘅結合。咁我亦都好開心喺呢間學校啦，即係俾到一個機會去同唔同嘅同工一齊合作咁樣。咁所以講到分享，我知道我唔能夠講好多，咁但係我只不過喺呢一度係做一個即係橋梁，就話俾大家聽。除咗即係有我哋學術理論背景，同埋有實際嘅劇場演出經驗，原來喺課堂裏邊戲劇都可以 ，is very really fun， 係咪好開心？咁如果佢咁開心學習，咁佢就算攞高分嗰方面都冇咁辛苦。